轉眼之間已經嚟到校東睇貓，呢度好靚啊！度度都係貓，有貓貓咖啡。我哋邊邊行呢？你中意啦，唔係向左就向右嘅啦。好天氣。係啊，今日好天啊！小心車。哦，礦場嚟嘅呢啲。煤炭。礦場紀念館，係礦工紀念館。你菠蘿啦。上面仲有嘅喎，原來。係啊。上面條村啊嘛。好多人上去嗰邊喎。好天氣，好天氣。我哋發現有貓咪瞓緊覺啊！你都聽埋佢啦。哇，好舒服啊！瞓緊覺啊！好悠閒啊！好看啊！你好嗎？你好嘛？喂，你好嘛？喂，你好嘛？Yoko，喂，你好嘛？我哋回程行啦，不如。哦。我哋行返上去嗰邊啦。哦。
好冇啊？好啊。其實你想睇礦管啊？嚇！今晚採礦啊，好啊。嚇？採你個礦。常有貓出沒。我第一次見貓嘅路牌㗎咋。係啊，第一次見有戴帽嘅路牌嚟㗎。嚇，就係咁㗎，見唔見啊？常有貓出沒，請小心行駛。呢個先生又要影啦。貓咪又出動啦。Go go let's go！ 好彩今日好好天咋，如果唔係呢，就嚟唔到啦。咁你着短袖衫嘅？我點解唔係着短袖衫啊？咪曬一曬手臂咯。嘿，小問題啦。我哋睇下啲小店有咩睇先。佢有油桶㗎，可以寄㗎。呢度啊？係啊，但唔知油資幾多錢咧？呢個係可愛貓。係喎，咁可愛嘅。係啊。你邊度見到有油桶啊？可以問下佢。頭先嗰間小店咯。咩？綠色嗰個。貓貓紀念版，我哋咪睇下咯。嗯，貓咪鳳梨酥啊。有多種口味啊。嗯。咪飲先啦，係嘛？好啊，有咩啊？補抗力啦，喺你度。哇！佢哋嘅音樂都係貓叫嘅喎。都幾搞笑。咦，買翻去幫我玩下喎。俾邊個玩啊？俾你玩啦。嚇！50幾蚊。好啦，咪飲先啦。好啦，你攞住呢個啦。
咁得意嘅。去3點咯。好啦，我哋一陣先再拍啦。拜拜。